我今次嚟呢間學校揾位樣貌倦好嘅少女，咦，好香豔喎！背後隱藏咩秘密咧？真係一個謎。好彩最後遇到迷女郎。你好，請問你係教咩科㗎？我教體育科喺呢度，第二度咧就教埋其他科。哦，咁請問你喺恒商教咗幾多年啊？我喺恒商教咗。我自問啊，真係唔係好知佢想點啦。哇！10隻手指數唔晒喎，唔係幾好意思講啊！咁請問你係教邊班㗎？嗱，基本上中6嘅都係我魔爪底下生存啦，咁中7就全部都係啦，咁 PAD 都搞晒啦，即係基本上恒商大部分90%嘅同學都係我魔爪。咁請問你最中意玩咩運動啊？我最中意玩啊，其實我中意玩雜耍，不過雜耍係近呢1-2年學咯嚇，咁最擅長就其實係長跑啦，體操其實我讀書嘅時候最擅長我。嗱，今日又有嘢玩啦！咁多波，會唔會送翻個抽波俾街坊咧？